哇！羅太拍晒手掌啊！咁勇男人自必然又係啦。咁啊都係始終個問題就係咧，你公民下半場一出嚟咧，佢立心都係希望係守到你成功，守到你掂。咁啊真係頭先偉文都講啦，你點可能咁樣手法咧？你下有波就踢咗出去算數，又等人哋第二次嚟攻。咁啊當南華把握到第一次嘅時候咧，咁而你睇又好怪喎，可能公民開始又夠膽攻翻㗎咯喎。但係我覺得佢可能接受到而家現實嘅，佢都繼續守㗎可能。如果繼續守，希望守埋佢。咁我諗佢輸得添啊！如果繼續守就真係，因為真係有呢個機會。係啊，因為你俾南華打開咗啦嘛，咁所以而家你睇咧場上面咧，呢個公民咧，佢餘下落嚟咧呢幾個踢法都好緊要啊！好啦，唔係咁，哎呀，我以為咧係立即咧就少奇咧想話俾嗱，我哋再睇慢鏡呢個波就冇啦，冇得。即係個波放多落去俾麥士維爾，俾到個咁靚嘅波出嚟咧，公民已經輸咗90%㗎啦！嗱，呢個波一截啱啱好過晒頭，仲唔係佢嘅世界，冇人夠佢頂啊！呢啲波。阿導師話企喺度我就 mark 到你，跳高。